克定牧師又再翻嚟同大家見面，繼續分享我嘅宣教旅程。我呢就上次同大家提及關於柬埔寨係咪？但係呢，我覺得有一個地方仍然都要講下嘅，叫做 Pursat 啊 ，P-U-R-S-A-T 啊，佢中文啊竟然叫做聖山喎。點解叫聖山呢？係咪同我哋啲聖公會有關？唔係，因為呢，佢個名其實呢，當地人叫菩薩山啊，Pursat 啊嘛，菩薩山啊，嗰度未有教會㗎，未有基督徒㗎啊，但係有人去開荒，一對夫婦啊，佢哋嘅名呢，好多人都識嘅，叫做盛行楚，盛行楚弟兄。同埋佢太太李愛珍啊，呢對夫婦呢，退休之後呢，竟然走咗去柬埔寨，又係關心窮人，又係關心有需要嘅人，透過一個機構叫做 CMI 啊，聽過未啊 ？CMI 係 Care Ministries International， 佢哋兩夫妻走嗰度做乜呢？就除咗起初喺呢一個金邊城市有事，後尾就去到呢個Pursat啦，呢個菩薩山呢，揸車都要，我記得好似都要5-6個鐘嘅，去到接近同泰國邊界西邊嗰度嘅一個小鎮嚟嘅嚇。喺呢個城市度呢，佢哋呢就開荒啦，佢哋呢就傳福音啦，佢哋帶領好多嗰啲農民呢信耶穌啦。阿盛弟兄呢都過70㗎啦嚇。佢竟然學針灸喎，所以你唔好話呢，臨老學啲打係嘛？我哋英文有句叫 You cannot teach old dogs new tricks， 即係老狗你唔能夠教佢啲新招數，唔係啊，因為肯學嘅有啲人呢，佢就竟然學咗針灸啊！針灸喺當地呢，冇醫生都可以幫人醫下病啊！有人頭痛啊，有人中風啊，俾佢整兩整啊，有啲都好返㗎喎，好奇妙喎，係嘛？因為上帝會用我哋每一種願意俾佢嚟到去服侍嘅地方後尾佢又有支援啦。點解呢？又有一對夫婦，又係Toronto出去嘅咁你哋應該認識下黃海波同埋佢太太劉平啊，兩夫妻以前係中國大陸出嚟嘅，但係又係優秀嘅，因為太太曾經係婦產科醫生嚟嘅。黃海波咧本身以前咧都係醫生，不過係獸醫。佢獸醫啊唔係醫貓狗嗰啲病啊，佢醫駱駝嘅，佢醫大水牛嘅。不過咧，上帝感動佢哋50幾身都獻身做宣教士喎，竟然要去柬埔寨喎。所以而家又喺嗰個 Pursat 聖山嗰度就侍奉，同頭先我講嗰對夫婦咧係盛行楚夫婦一齊咧配搭嚟到喺嗰度建立教會，建立青年中心、社區中心。聖經有個人物叫做亞伯拉罕，80歲啊，上帝仲呼召佢咧離開個本族本家，要去到另外一個新地方所以每一個人上帝都可以呼召嘅無論你咩年紀咁你仲係健康咧，仲行得喐咧，坐得飛機你都可以去下㗎。就算唔係去長宣咧，你去下短宣體驗。你體驗，你聽咗啲古仔，你翻嚟咧同人分享，都會幫助到好多人嘅，係咪啊？